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中原地產，我係 Stella。今日嚟到何文田嘅常康園，介紹呢件業主急走、尺價平嘅筍盤，我哋一齊望下。呢度係常康園低層醫室，實用1496尺，咁呢個係好巨型嘅客廳。客廳呢邊呢，就仲有間做書房或者儲物房都得，其實一間睡房嚟嘅，4房一套啊。呢邊係個飯廳位置啦，呢度係巨廳巨房，咁呢度係個工作間啦，咁呢邊係廚房，仲有姐姐房，呢度又可以工作間啦。哇，所以呢度咧係好大嘅，呢度係姐姐房加工人廁所嘅。呢邊有3間房，呢度啦一個睡房，每間房個 size 都好大。呢個原本係個洗手間，咁改成咗做個桑拿房啦。咁呢度係呢個第2間，呢個主人房。呢度係4房一套嘅。哇，呢個主人房大，主人廁好大。